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拆卡，跟住咧，我哋咧睇下兩隻手邊個運氣臭啲。如果咧抽唔到閃卡嗰個人咧，就會被懲罰，就係打一巴。如果兩個都抽唔到，兩個都要俾人打一巴。如果兩個都抽到，就唔使打一巴。好啦，而家即場開始啦。你先啦。好啊。你好似運氣屎啲喎。我唔會屎嘅，你就屎。好，第一張係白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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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你好似啲運氣真係屎啲喎。咁我咧，我唔知屎啲，會唔會打巴定係全啲兩個？好，屎啲，屎啲，白卡，好似有閃。係喎，好似有閃喎。白卡，哇！我抽到佢！Oh my god！閃啊！打巴啦！好似太大力，佢而家暈咗啦！唔緊要，好開心抽到呢一張。好開心，我去攞個卡套先。好，攞翻嚟啦！我嘅卡套，而家，卡套，好。我頭先都抽得張嘅，其實呢個係後備嘅，呢個師仔啊！我哋今日就拍到呢度，多謝神，抽到呢一張，嘣！